2、3、4、5，我揀黃色蛋。黃色蛋驚喜，睇下入面有咩？哇！冰蛋，好硬，唔容易。我唔信我嘅眼睛，睇下入面有咩？呢個係庫龍恐龍玩具。我嘅天，佢活咗。我需要分散恐龍注意力。由試下用呢個分散恐龍注意力。係嘅，終於逃脫咗，耶！1、2、3、4，我揀紅色蛋。紅色蛋驚喜，睇下入面有咩？我已經睇到恐龍。哇！呢個係巴哈達龍。哇！冷靜啲。巴哈達龍，我要走啦！我需要好快撳過恐龍。2、3，我揀藍色蛋。藍色蛋驚喜，睇下入面有咩？呢個係冰蛋，啪啪啪！我需要大啲嘅錘。我睇到恐龍，呢個係翼手龍，佢走咗。我嘅天，佢活咗，唔係玩具。呢隻翼手龍好恐怖，我要匿埋。係，我做到咗。1、2，我揀綠色蛋。綠色蛋驚喜，睇下入面有咩？哇！呢個係冰。哇！睇下呢隻恐龍，華陽角龍，我要走。呢個係咩？最後嘅蛋係紫色。紫色蛋驚喜，睇下入面有咩？哇！呢個好似冰，我要劈開佢。嚟啦！唔容易。我睇到恐龍，呢個係角鼻龍。佢活咗，唔係玩具。我應該點做？睇下我揾到咩？呢個就係我需要嘅。恐龍喺度，我而家應該點做？我需要分散翼手龍注意力。
喺呢個後面，不冇位，係佢嚟緊，我衣櫃完美。試下用我嘅魔法棒將恐龍變反玩具。啊哈，成功咗！做玩具仲啱你啲，而家去救其他人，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捉住你啦！多謝你 ，Steffi。我而家可以玩佢，救我！救我！走開！走開！走開！多謝你 ，Steffi。係。多謝你 ，Steffi， 唔使客氣。救我！救命！救命 ！Steffi， 你嚟得啱啱好。好開心可以幫到手，而家走啦。只需要少少勇氣同少少魔法，所有嘢又好煩。哇 ！Dasher、Alex 嚟睇下入面有咩？恐龍玩具。我有個主意，不如整啲恐龍玩具變咁大，好似啲雕塑咁。由激龍開始啦！哇，咁大隻！啲恐龍去咗邊 ？Alex， 快啲走！佢哋好大隻啊！哇，啱啱真係好驚大家 Maria， 啲恐龍玩具唔見晒，而家點算？係啊 ，Dasher， 外面好多恐龍，我哋用呢支魔杖將佢哋變反。走啦！呢隻係不是大牢龍，佢係霸王龍家族嘅一部分，但係活喺較早時期，佢比較細隻同快啲，佢嘅頭骨有葉同脊，可能用嚟展示或者打鬥，好驚人。返去行李箱啦！呢隻係羽獵龍，佢嘅名字解作羽獵手。羽獵龍背上有兩個帆狀隆起，生活喺水邊。佢哋係出色嘅游泳者，食魚為生。返去行李箱啦！我應該去邊？啲恐龍喺邊？呢隻係新獵龍，佢嘅名字解作新獵手。希望佢唔會見到我，因為新獵龍嗅覺好好。返去行李箱啦！哦，呢啲只係玩具。
好彩只係絨毛玩具，唔係真恐龍。呢個裝飾真係好型，令人印象深刻。唔好啦，呢隻係真嘅異齒獸。你唔知咩？異齒獸係喺恐龍之前，超過2.9億年前嘅生物。捉住佢啦！捉到啦！返去行李箱啦！唔好啦，呢隻係甲龍，我要躲起嚟，希望佢唔會見到我。佢見到我啦！甲龍嘅尾巴有個大大嘅重錘，睇下佢嘅背，佢有啲似盔甲嘅骨板。返去行李箱嘅時候到啦。睇下呢隻係慈母龍，唔好意思，我要帶你返去。呢個係 Beccalspinax， 我哋對佢仲有好多唔了解。科學家只發現咗佢嘅一小部分骨骼，佢有高高嘅背刺，可能係小船帆嘅一部分。放鬆啲啦，係時候返屋企啦。我想買啲糖，我希望裡面冇恐龍。呢個係 Sinoceratops， 佢係中國發現嘅第一隻有角恐龍，亦係亞洲唯一嘅一隻。係時候返去啦！睇下，係你兄弟。我聽到有恐龍聲，佢應該喺度附近。差啲就捉到啦！呢個係 Ceratosaurus， 佢嘅名字意思係有角嘅蜥蜴。睇下佢嘅角，好恐怖！佢有似龍咁嘅鼻角。Ceratosaurus 有長而又韌嘅尾巴，就好似鱷魚咁。返去箱子度啦！睇下呢度有真正嘅恐龍，呢個係 Diplodocus， 佢嘅名字意思係雙斗。睇下佢超長嘅尾巴同頸，佢係食植物嘅，食緊樹葉。我唔中意食樹葉。佢好大，我會俾 Maria。Dash 同 Alex， 我哋要揾到最後一隻恐龍。睇下嗰啲 BB， 但呢個唔係恐龍。最後一隻恐龍會喺邊度？呢個係恐龍嚟嘅？唔係，佢係鱷魚。趁佢捉到我哋之前，快啲將佢反轉去。
Dasher、Alex， 快啲嚟！我哋揾到最後一隻恐龍啦！搞掂，好嘢！依家返屋企啦！